我哋今日呢，終於都嚟咗吉膽島嘅碼頭啊！因為我哋已經第2次嚟啦，上次我哋嚟呢就落大雨，嚟到碼頭呢度呢都冇去到啊，約晒朋友。DJ 睇個頂帽呢幾靚，直情好似去旅行咁啊！浮羅吉膽冷氣快艇渡輪啊，大人9蚊，來回16蚊。買埋啦，買晒，你有冇錢啊？先走啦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4个大人，4个大人，3个小孩啦。对。但是回给你看个，你们喜欢几点都可以，最迟是5点半，1点半、3点半、5点半都可以。你们要做几点都可以，你们要只找15分钟到码頭，因為船是準時開的。我回程得3班船啫。1點半、5點半、3點半回程啦。今日星期日啊，因為今日星期日都唔係好多船去。我今天星期天還不是很多船，船還不是太多，不是很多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因為 NCO 啊？啊，對。哦，正常就多一點，是不是？啊。哦，謝謝。可以嘅，嚟到巴山呢邊呢就好啦，可以講多啲普通話。今日呢，我哋就係要去吉膽島，就係坐呢隻船啦。呢隻船呢有冷氣嘅。要打卡啊！咁大家留意個船期啊，而家同正常嘅船期有啲唔同，滿晒座添，冇位坐啊！你哋去邊度？吉膽島咯，係啊，你哋都係啊，係咯，吉膽島係最多人去嘅係咪啊？咁巧啊，係啊！有去爬山冇咧？冇啊，有時喺後邊屋企嗰度近嗰度咯，少少咯。哦，有少少我睇到你嘅架先。係啊，嘉星冇去，嗰度遠啊。有一次我試架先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啱啱咧有個婆婆啊，佢哋咧係做義工嘅，檢查下啲人有冇戴口罩咁。你哋着緊隊服啊？係咯。附近好多魚排，見到有啲咧係可以上去釣魚嘅，有啲人。我哋終於都嚟到呢個吉膽島啦！得吉膽島咧，好多人揸電單車嘅。咁我哋係咪去食嘢啦？已經好啊！嚟呢度咧，主要都係食嘢嘅。3、2、1。今次咧，我哋係臨時臨急咁樣啊，就話嚟啦，咁啊嚟啦。我哋咧就咩功課都冇做嘅，行到邊睇到邊，玩到邊食到邊。唔想行嘅咧，就揾架呢啲電單車仔，周圍走下啦嚇，個個都揸嘅喎，好方便喎。一落碼頭就有得租㗎啦。有呢啲電單車啦，又有單車租嘅。你點樣租㗎？一
个小时20一個小時。2個小時30，一整天就50。哦，還多種啊2個小時30喎，一整天50。哇，咁正嘅。點啊？你嗰架 OK 啊，蘇？ OK OK。一下定啦，一下。啊，一下。第二下唔關事嘅。冇關事。第二下係快啲係咪啊？啊，咁啊行得噶啦喎。啊，OK 啊。OK，試下 back 先。哇！唔係我載住人啊嘛，載住人。唔係啩？踩喺落上唔翻嚟一次，我諗你。路窄啊，小心揸車。載住人咧就冇咁定咯，個車。不過我哋揸咗電單車咧，後邊小朋友咧就唔知點啦。嚇？跟唔到我哋啦。係啊。開慢啲咯，不過呢個一條路啫。你去到前面某一個位又停。空地嗰度咯。好，停低啊！爽唔爽啊？好唔好聽啊？係，咁呢條係第一條街路係咪啊？你哋好似去咗芭提雅。哦，係咪呢條第一條街啦？定係嗰條先係啊？係第一條街。係啊，河邊路咯呢度。好，出發啦！你啊，上車啦！哥哥嚟啊！ Remember me。嚟吉丹島咧，第一樣嘢咧就係要食海鮮。咁喺食海鮮之前嗰樣嘢咧，你如果唔想行咧，就租架車周圍去啦。因為我哋第一次嚟咧，就不如諗住租架車。其實行都 OK 嘅，嗬，慢慢行。不過我哋貪得意，小朋友又可以踩下單車，好似街市咁咯呢度。因為好多電單車啊，都開得快嘅。放生池啊，呢度係個廟宇咁樣咯。呢度好多嗰啲屋都係做咗民宿嘅。呢個係餐廳嚟嘅呢間海鮮餐廳。呢條巷咧好得意啊！嗬，一啲住民居咁樣，但係又唔係喎。頭先你都講有個叫做民宿咁啦，係咪啊？係咯。經過一輪實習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第一個景點啦。第一個景點咧係睇咩啊？睇嗰啲魚啊，係咪啊？彈塗魚啊叫做。喺邊度啊？呢度有條大嘅。哦，係喎，好得意啊！好大條啊！大過個手掌。因為如果你睇下佢平時嗰個鰭咧，好似隻手咁嘅，識行嘅。係咯。我知道啊，可以同埋都可以爬樹㗎。呢度都係享受下啲寧靜嘅漁村感受啊！居民咪辛苦啲咯。係啊，會啊！一到假期做到不得了，肯定呢度。其實真係好似香港大澳咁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似大澳咯。超似啊！然後啲屋可全部高腳咁樣一間間。係啊，嗱嗰度疏落啲又好啲咯，嗬。嗰度啲屋開到好大添。因為我哋可以踩呢啲車咧，咁我哋就會有少少騷擾。行嗰啲又冇行到咁入嘅。係啊，可行路得有少少。我哋就嚟咗人哋嘅住屋。呢邊出咗嚟又有少少好似紅樹林咁啊。如果我喺呢度住咧，我買咗嗰啲電動嗰啲滑水板啊，而家又喺呢度周圍片嚟片去，好正。騷擾住人哋個河道啊！
冇乜人嗰啲地方啦，係呢度周圍都水都好平靜噶嘛。阿女都好開心係咪啊？呢度踩單車可以周圍任你踩。嚇？長洲中意多啲啊？長洲啲路又好闊啲。長洲路闊啲，但係長洲就好多人咯。你想踩單車，你要都踩唔到嘅其實。放假非常多人。係啊，但係呢度我相信假期都多人嘅。呢38块。一個人138然后塊。他给你吃午餐。午餐。午餐。哇，2天。不，就是说你来了12點嘛，剛剛要去接客了咯，12點來1點1點多，你就吃那個薄餅啊，哦。薄餅那個菜啊。你可以看看嘛？可以。可以啊，我車泊喺旁邊。啱啱咧問緊間民宿，咁我哋入嚟參觀下阿果民宿，咁開心嘅。Hello。Hello。咁咧有兩個廳，好大嘅，有埋廚房。我呢度你哋煮餸嘅。啊，那煮菜的。哦，包午餐咁多，哇！他們是包吃是這樣子。哇！啊，還有湯，9樣菜，老闆9樣菜。9個菜。啊，就一個湯啊，8個菜咯。有蝦有肉，你俾個吸片我咁樣要，呢啲房都係嘅喎。這個也是租，可以租。要是租，俾我看個房間係，看看房間。你如果要住呀，是這樣子的。嗯。鎖住。我去。來這邊，你睇。哦，這樣可以睡4個人啊。4個人，那邊是全部有廁所的。嗯，全部有廁所，哪邊也有廁所的。全部一間都有廁所的，每一間還有廁所，這個沒有。但是沒有，因為這是住家嘛。如果你們30個人嘛，你可以住這邊就是一起。哦。這樣子，然後他的廁所就是在後面。那邊就每一個房間有一個廁所。每一個房間都是有廁所。都是有廁所。哦。然後他如果你們再多人，他們後面還有一間。後面還有啊。他今天有人住。哦。這也是有人住。OK。啊，這樣子咯。哦，你給我一個名片。一個人138。138包午餐。哦。等下來了就吃，然後晚上就吃火鍋。哦，火鍋。火鍋啊，然後晚上9點半就是吃那個。還有宵夜糖水。啊，吃糖水和那個夾餅。哦，好，謝謝。夾高了。好，吃到飽唔飽啊？時間吃了就回去咯。嗯。就是吃這個。好。9樣菜。好，謝謝你啊。呢間叫阿果民宿，嗱呢個電話啦。大家記得要 book 啊，唔好就咁行入嚟啊！喂，阿媽咪好正嘅喎，138蚊一位，咁啊一間房有2張大床嘅，咁咧包午餐2日1夜，頭先佢整晒海鮮，有蝦有蟹。佢話包一個午餐係嘛？唔係啊，包午餐啊！佢話一嚟到11點幾嚟到咧就晏晝，跟住晚餐就打邊爐火鍋，夜晚有宵夜，佢嗰啲咩餅咁樣，跟住第二日早餐，跟住食埋中午餐就走咯。138蚊一個人，但係我見佢頭先整嗰啲海鮮係有蟹、有蝦、有一條大嘅魚，9個餸佢話有湯，係啊，唔使諗喎。即係一個 book 咗嗰啲人。係啊，嗱咁你咪租佢啲車周圍去玩咯，可以嗬？幾好啊！嚟唞下唞2日啊，都係總共4、5條巷啫。Turn right so。哦，肉滷肉飯啊，呢度有。哇！呢個民宿有釣魚添喎，民宿釣魚樂啊，呢個叫東街區啊。我哋而家去東街區，東街區整得靚啲喎，啲路鋪度。呢個單車都係電嘅，你睇下唔使踩嘅人哋。黃老仙廟啊，
呢個幾得意，唉，好舒服啊呢度。今日我哋又好好啦，咁好天。做咩啊？前面好靚㗎啦，坐好啦。呢度係咩地方呢？冇晒乾晒啦，呢度已經，但係有條橋仔喎，好意大利。梁阿妹咧特登走嚟呢度影張相。我哋而家就去食飯啦，肚餓啦，嚟到都係飲飲食食。咁我哋咧就隨意啦，揀一間最多人嘅地方食飯啦，就最好啦。呢度有酒店嚟㗎。禮拜一至禮拜四雙人房一律50蚊，星期五六日假期除外，記得要打電話嚟 book 啊！50蚊一晚房啊，媽咪，一間房50蚊喎，應該係。咁我哋好隨意就去咗邊度啊？聖發海鮮酒家，係咯，係咪啊？啲喎，睇住。佢哋再去前面睇下先。呢啲門好舊嘅，好古老嘅 coffee shop 嚟嘅喎。好啦，過返嚟呢條街，呢條街咧就好似熱鬧啲啊，多啲嘢買。咁我咧就諗住買個蠔餅過去攤下。哦，呢個咩嚟㗎？辣辣煎啊！哦，一份幾多錢啊？我一份啦。10蚊好，打包嘅。麻辣煎，哇，香噴噴啊！絲冚煎都有啊，麻辣煎啊，我要。咩啊？要睇到紅料啫。啦啦。我都搞不起啊，很慢了都。左邊要去右邊嘅，點解？搬鑊啊要。好，等待期間咧吹下水啊！今日就專登過嚟啦，吉膽島呢度行下啦，我哋都未嚟過，好多朋友都叫我哋嚟嘅，幾舒服啊，幾輕鬆嘅呢個小島咁樣啊，小漁村啊，咁啊周圍都係嗰啲電單車，人唔算多嘅，而家疫情啊，肯定人唔算多，但係如果唔係疫情嘅時間，禮拜六日應該會比較多人啲，咁啊嚟飲飲食食。
OK 啦，行下街飲下食下，輕鬆下。中意咧有時間咧住翻晚仲好，冇咁壓迫啊！呢啲叫紅豆冰，真係攞嚿冰上嚟㗎，哇！犀利啊！好，一陣先啊！一陣先啊，再加啲料落啊，要咁多嘢㗎。六樣料。嗯。呢個紅豆自己煮嘅。哦，自己煮㗎。比較大粒嘅。咁大粒嘅。加啲俾你啊！好啊，多謝。跟住真係擠啲冰落去啦。哇！犀利啊，犀利啊！再牛奶。再牛奶。呢個係冇。咩嚟㗎？是但啦，要啦。要啦，少少啦。少少啦，試下啦。呢個係椰糖。椰糖。加多啲雪。再加啲雪。OK，好咗。3溝半一杯。Thank you， 3溝半一杯咁多嘢嗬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頭先同船嗰班義工朋友啊，又見 Hello， 又見到你哋啊！食飯未啊？食飯咗啦？點啊？嚇？買隻好嘢翻嚟食。咩啊？嗱嗱冰咯！哇！呢個咩湯啊？魚蛋湯。海鮮湯，魚蛋都係海鮮嚟㗎。呢個你佢咧有大中細，你估下佢係大中定細？細咯呢個。嗱，阿領隊話咧係呢個嘅遊客咧先至會魚蛋湯都影一餐嘅。係咩？要係搞啊！遊客嗰啲遊客去到食嗰啲團餐又影一餐㗎嘛。係咯。覺得靚過。隔離食白飯又影一餐。你睇我呢個紅豆冰先搞掂。呢個好明顯係三色冰。係咯，呢個係嗰啲叫咩啊？青椒啊？青刀。青刀嚟嘅。俾小朋友先啦，不如。哇，咁旺彩嘅爸爸。但係呢杯嘢3個半啫喎。呢個粟米湯。粟米都有㗎，係啊。呢個青刀係有3溝半咋。湯嚟嘅喎。係咁。乜都有啊，總之。哇！好開心啊，越搞好靚啊！係啊，俾小朋友先啦。除咗有個湯，我哋又有個嗱啦，喺海邊都當佢側邊撈上嚟㗎啦。呢個係芙蓉蛋，俾小朋友食嘅。呢個係嗱啦煎蛋，喺出邊買翻嚟嘅。你又係啊？係啊，呢個又係嗱啦煎蛋。佢有另外一個蠔煎嘅，我諗住佢哋係魚湯嚟㗎。嗱啦啦。呢啲真係好正啊！你個湯。魚湯嚟㗎。魚湯嚟㗎。福建菜啊！福建菜嚟㗎呢啲係。哦。沿海嗰啲人有鹹酸菜咁樣嘛。係咯，鹹菜啊！哇！呢碟明啊？呢啲係潮州菜咯，係咪啊？鹹酸菜、大腸、水侵啊！豆腐、滷水侵侵呢個叫滷水三味。我哋咧就玩咗一輪，食飽飽就翻出去啦，離開啦。呢度都有啲手信嘅，不過都係嗰啲魷魚，全部都係魷魚嚟嘅。好，蝦米魚乾、魚標。好，上船咯，翻去咯。拜拜啦，吉丹島。哇！呢幾條咩嚟㗎？咁奇怪嘅木嚟㗎。佢隻馬騮啊！
嚟啊！嚟啊！嚟一齊影。呢邊我過嚟，呢邊靚啲。拍2次都好，thank you，睇下得唔得先，睇下有冇影到先。我周不時有睇你哋嘅片嘅。有冇啊？有。 thank you，我好 thank 中 you 意你哋嘅片嘅。多謝你啊，係啊，好啊，睇到你買車又去睇車，係啊，煮又會睇。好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好啊，快啲上船啦！好，呢隻船係咯喎。邊度啊？彩虹？哦，係有啲油嚟㗎，好似彩虹咁啊，係咪啊？我哋唔係呢隻，係咪啊？係喎係喎。隻鴨半啊嘛，係翻去巴生啊嘛，係呢隻啊，係呢隻啊。係1點半啊。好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我哋回程咯喎，9點半船入嚟，而家1點半船就走啦。11、12、1，即係玩4個鐘頭咯。夠唔夠3個皮啊？幾鐘咯。OK 啦，個島唔係好大，同埋我哋揸車咪最主要。如果冇揸車行咧，又要多啲時間。揸咗車咧，咁你咪好快已經兜晒個島咯。係咯。所以今日唔係好曬咧。覺得嚟吉丹都可以唔揸車都得嚟。其實主要都係2條街係行下食下嘢啦。跟住你慢慢行，睇下嗰啲屋啊咁樣。即係好似我哋去玩長洲咁樣咯。比長洲細啲呢度。唔係啊，跟住我咧，其實頭先當我哋租個車揸嘅時候咧，我就喺度諗咧，因為呢度咧啲朋友少行路噶嘛，所以就會覺得距離好遠嘅喎。係咯。但係其實都 OK。我哋行慣路，慢慢行 OK。咁啊，揸車都得意，有揸車嘅得意咯。啲屋幾得意嘅，啲屋全部都其實似大澳。好似大澳係。有啲就整靚咗嘅，有啲就佢哋自己住嗰啲就簡單啲咯。唔知點解冇晒水啊？唔知係咪水退咧？全部都係啲泥。如果有水咧，就可能仲靚好多。啲人嚟吉丹島係睇日落嘅喎。啲人嚟吉丹都係食海鮮嘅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哋咧揸車咧就少咗停喺嗰啲橋上面影相啊嗰啲咯。係啊。好多人就會係咁樣噶嘛。係啊，所以唔揸車又唔揸車好嘅。係。即係嗰個電單車。係租嗰啲車仔揸。同埋而家疫情咧，5點半已經最尾一班船啦。如果你要睇落來，你又要過夜咯。所以我哋下次有機會嚟過夜啦。138蚊食午餐，幾鬼抵啊！呢度叫5條港，另外一個新村。度假咧，你中意寧靜嘅咧，就呢度最靚。呢度都有好多嗰啲度假屋啊。都有嘅。呢度出名嗰個劉家莊嗰啲咩黃塘糕啊。係啊，但係都有嘢食嘅。有嘢食嘅。有餐廳。哇！咁多人點坐呢個船？好遠啊！你睇幾多人？個個都1箱2箱嘅喎，買酒。老闆啊，你們要做就做，等下好啊，等下沒有位坐了啊。好。你們要等1個小時啊，在外面了啊。好，1個小時啊，要翻去。對啊。咁耐，我哋嚟嗰陣時都係10。裡面沒有水啊。哦。做咩？玩咩？佢話要坐就坐，唔係冇位。爆晒你睇下。黑糖糕。黑糖糕呢度出名啊？有兩個，一個燒燒，一個係。哦。哇！劉家莊咁多係咪？因為我哋訂10黑糖啊！劉家莊啊！好出名嘅喎。人哋唔係坐。我攞出去賣嘅呢啲。自己食㗎？哇！好食㗎。買1盒俾我得唔得啊？咁多喎，你10盒喎，你睇下。真係啱啱夠喎。係咩嚟㗎？糕嚟㗎？就甜糕啊？好好食嘅真係。睇下得唔得啊？食嗰一擺又好好食。裝下先，唔好買，睇下。幾艱難先買到啊！嗬。要預早訂嚟睇下先啊！嗱，我哋學識咗知道。幾靚人哋。哦。好似嗰啲。你食過開頭反頭嚟。好似炸油條嗰啲嘢。幾大啊？
你依家用電話 scan 你嘅啊，要同佢訂咗先有嘅。早訂你就安全。哦，黑糖缽糕。係啊，一人坐個位，滿咗就要開船走啦佢。就係以前咧夢想啊嘛，夢想去旅行去呢啲咁嘅，真係呢啲真係叫紅樹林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喺香港邊度會見到啫？但係去有啊，得咁多咯，得咁多咯。但係你咁大範圍，而家好似喺個海上面咁樣嘅喎。咁你夢想去旅行咪睇呢啲風景咯。當一個人心境靚嘅時間，睇到呢度嘅風景咧，真係覺得好鬼靚。但係如果有人心境靚，呢度又冇乜靚嘅風景好睇啦。成日有人問我究竟呢個